啊，你也是。こんにちは。等等，你唔使。こんにちは，咁今日嚟到我哋嘅 room tour 啦喎，咁睇到我呢一身嘅衣着就知道呢一度係一個日式嘅酒店啦。OK，我哋我哋睇到有個洗手盆啦，係有水嘅，然後有啲唔知樹葉啦，靚啊！OK，嚟到重點啦喎，好入嚟，有晒全身嘅。然後咧，呢度有個馬桶，雖然唔係智能馬桶。然後咧，呢一塊鏡，哇！你可以睇到你爆石㗎。OK，然之後，呢度係我哋嘅 bed，有1、2、3、4塊床就喺度啦。然之後，呢度係又係一個好靚嘅打卡地點。然之後，我哋呢邊，哇！嚟 Kevin zoom 望到呢啲啊，小橋流水啊，青青草原啊，一個字，正。